約埋啲新郎哥咁樣。我新郎哥啊，嚟行過嚟嚟。你答住都問得。有冇養雞啊？有，個個有咧。係嘛？聽講話清遠雞好吔噶喎，可唔可以俾隻雞我咯？得話。得話唔俾錢噶喎。唔俾咪俾啦，大把錢，大把雞。係咪啊？吹啊，吹咩？滿家吹咧，滿家攬吹。有冇淋尿啊？冇啊。冇淋尿我唔入。啊？好多百一個尿哥。佢咁樣，哦，正喎。正宗，邊個俾啊？個個俾。我都俾啊。咁你啦，好唔好啊？溜了。過嚟啊 ，BB。你今年有冇38歲啊78歲年。係咪啊？你俾隻手我。哦，係有。有生嘅。誒，捉隻雞俾我咯。肯定捉3隻。一隻夠咯。咁啊。行啦。誒，做咗善事啊。咁咪係咯。考人有考報喎。咁咪係咯。正我喎。約埋啲新郎哥咁樣。我新郎哥啊，嚟行過嚟嚟。你答住都問得。嗱，我幫佢啫。你怕醜啊？唔係怕醜咁核突咯。你今年有幾多歲啊？今年啊嗯，65歲。 65歲啊？係啊。真係㗎？真咁嘅隔離就咩喎？咁你結咗婚未啊？做嘅咪結婚孫啲交過我無數咯。交過你？我哋就呢間。點交過你㗎？呢間。呢間？咦，豪宅嚟㗎喎！係啦，豪宅咯。哇！行啦。哇！呢啲咩嚟㗎？雞蛋果啊。雞蛋，雞蛋果啊，仲未熟喎。呢間屋就係你㗎？係啊。兩間屋啊？你老公係咪你老公啊？係啊。誒，你好，阿叔，我話嚟你屋企呢度捉隻雞翻去食，捨唔捨得啊？捨得。哇，你老公又幾好人喎！哇！係咪啊？係啊。好似嗰啲麻雞喎，係嘛？有沒有清遠的朋友啊？告訴我到底正不正宗啊？我真係唔俾錢嘅喎。你咪唔俾錢咯，大把雞嘅我哋知。咁捨得嘅喎。咁你平時養啲雞用嚟做咩啊？劏啊！嗱，呢啲又用嚟過年嘅咯。即係等啲細路翻嚟就劏啊？幾個細路啊？2個仔，4個先。有冇女啊？冇啦。咁我嚟咯喎。做咩？邊隻好？呢隻。呢隻係嘛？咁捉呢隻啦。仲要咪隻雞公？雞公，仲要雞公啊？咁你可以捉隻先㗎。捉咗，捉隻鬧雞公你。夠啦，呢隻夠啦。唔要呢隻喎？啊，唔要。呢隻有食過？呢隻考食？係喎。真係㗎？係咪呢隻考食？係啦。咁要呢隻。你做咩喎？有冇尿包啊？撈你裝嘅。你唔打個尿包，陣間擺上出去四周圍屙屎喎。你要笠住個屎忽先。啊，你不如用條繩綁住佢個屎忽啦。個綁住喎，梗係蛇皮佢得啦。哦，老公又好人喎。有咩所謂啊？食隻雞啫嘛，係咪？食雞嘛。我的天哪！咁就搞掂啦。搞掂噶咯，龍隻頭出嚟。阿老公又今年幾多歲啊？對啦。70咯。你又68。如果冇估錯喎，你老公應該係個男仔係嘛？咁咪男仔係個女仔咯。啊？唔俾錢嘅喎。啊？我仲有菜喎。和阿婆摘菜前，我給大家上個好東西先。餅乾無糖的粗糧餅乾特別的好吃，就是肚子餓的時候可以墊肚子的哈。重點呢，裡面是富含膳食纖維，可以給大家增加飽腹感，減少吃到熱量的一個生物。配料表非常乾淨，裡面只有用了小麥、雞蛋、燕麥粉，同時採用的是烘焙的一個工藝，零蔗糖、零反式半酸啊，沒有負擔。一包的將近1斤，19塊9，到手2包。這個就是你的。係啊，呢啲好好食嘅。好食啊！有冇淋料㗎？冇啊，冇咪唔好吔咯。夠咯，阿蓮。夠咯。啊！
哇！呀，夠啦，夠啦！掹埋呢兩棵先。啊？掹埋呢兩棵。嗰兩棵靚啊？夠咯，食唔晒咯，食咁多，你使唔使咁大方啊？嚇？我冇俾錢噶喎。自己得啦。夠啦，我求你啊！唔好啊，唔好執啊！唔好執啊！執，攔都攔不住，真的是。啲咩菜嚟㗎？呢啲菜心啊？哦。拎嚟一個啦，頭嘅。做咩啊？一頭啊，呢個刺呢個啊，咁就得嘅。呢個阿姨真係好人啊！呢啲唔要得嘅，阿鳳媽周啊。你份人做朋友真係一流啊！有一流喎。嚇？你一流喎。喂。嗯。你打個媽周好多嚟嘅，同我喺度。你洗下手咪得咯。啱啱地。呢啲菜攞嚟煲糖水真係一流。係啊，煲糖水都後食嘅。嚇？炒啫喎。炒㗎？煲唔到糖水㗎嘛？煲兩煲特水，煲特。嚟鄉下嗰度鹹魚煲糖水都可以啊！又得嗰啲啲夠咩食嘅？鹹魚煲糖水有冇食過啊？嗱，將鹹魚煲到糖水，你咪傻㗎！依家好興㗎喎！明家我哋阿鳳，依家好興鹹魚煲糖水啊，豬大腸煲糖水啊，鹹魚煲糖水都冇試過，真係好好味㗎！哎呀，唔信，咁啊，你走啊！嗱，煮飯先啦。咁啊走咯喎！煮飯先啦，係嘛？啊？煮飯啦。煮飯俾我食。我